咧呢度咧可以見到咧，佢係做咗一種咧歐式嘅一個風格嘅設計啦，南北對流雙廳，而且呢套單位咧係可以睇到山景同埋少少海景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佢個坐向非常之正嚇，主露台向北，然之後咧我哋嘅呢一個飄台嘅飯廳嘅位置係向南嘅，正南正北。主人房咧，佢咧亦都好大嘅嗱，擺咗張1.8米嘅床，同埋咧佢呢度咧亦都有個全景嘅飄台位，咁喺呢度咧係南向嘅，所以其實陽光係可以曬到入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美麗啊，咁今日咧嚟到咗十里銀灘嚇，咁現時咧我所在嘅位置咧係十里銀灘唯一一間銀行。哎呀，今日咧星期六日喎，唔開門嚇，但係咧同大家講下咧，十里銀灘呢度咧唔係冇銀行嘅嚇。咁呢度咧，亦都係咧，可以講得上咧係十里銀灘咧最集中嘅一個地方啦。咁如果你想要辦銀行業務嘅，可以喺呢度開個 account 嘅。咁啊，佢每一日咧都會有翻我哋嘅呢一個咧，營業時間嘅高峰嘅提示牌啦。咁你譬如話限時嘅時候咧，你可以10點幾啊、11點嘅時候，或者下晝嘅時候2點到翻4點嗰時嚟咧，會人少啲嚇。咁啊呢度咧點解開始就要同大家拍咧？因為大家買十里銀灘咧好多都係想要辦居住證啦、買醫保啦、買社保啦，呢度咧就係可以辦理我哋呢個社保合作網點嚟嘅，同埋呢度咧亦都係有存款保障嘅，同埋亦都係有淨銀嘅合作點，所以其實咧有咩事情要辦理咧，唔使去到霞涌，唔使去到深圳咁遠啦，喺十里銀灘咧就可以搞得掂啦。咁今日咧既然嚟到咗呢度咧，又見到京橋巴士喎嗱。屋苑門口咧，行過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京橋巴士站啦。同埋咧屋苑呢度咧亦都有202公交車可以坐到去澳頭，亦都有268公交車咧可以坐到去深圳14號線嘅沙田地鐵站。咁就係我哋呢個鑽石海啦。鑽石海呢度咧總共有4座，屋苑唔係好大，但係咧佢樓底下咧係以商業同埋空中花園為一個平台嘅。咁喺呢一度咧簡單嘅。即係揼骨啦、瑜伽館啦、銀行啦、餃子館啦、海鮮飯店啦、牛肉麵啦、寵物醫院啦、藥房咧都係有嘅。咁喺呢度咧，我認為咧佢係享受到咧一期嘅所有配套嘅。前面少少咧就係銀富市場，行大概5-6分鐘。咁呢度咧行過去對面咧，過咗呢一度咧就係一期嘅酒店。大家知道一期嘅酒店嗰度咧就係沙灘區啦，咁咪可以放煙花啦，又可以去行綠道啦。咁今日咧嚟到呢度咧，主要係有一套業主咧非常之急賣嘅單位，而且呢間屋咧拎包入住係冇問題嘅，歐式嘅4房，而且呢一套單位咧性價比好高啊吓，因為咧佢入邊咧基本上咧係拎包入住嘅狀態，而且業主咧係好誠心賣嘅。咁之前咧業主係喺十里銀灘呢邊發展，咁現時因為佢嘅一啲個人原因唔喺呢邊啦，所以其實呢間屋咧其實係好唔捨得賣嘅。我認為咧，你對於樓盤想要即係質素唔要太差嘅，又唔需要太舊嘅呢個屋苑咧，跟住我哋去上去睇睇啦吓。就似這一區曾經稱得上美滿甲天下，但霎眼全街的單位快要住滿烏鴉，好景不會每日常在，天梯不可只往上爬，愛的人沒有一生一世嗎？大概不需要害怕。當初的喜帖金箔印着那位他，裱起婚紗照那道牆及一切美麗舊年華，明日同步插下。小餐台沙發雪櫃及2份紅茶，溫馨的光景不過借出到期拿回嗎？等不到下一代是嗎 ？OK， 咁而家咧上到咗實體樓樓上啦，咁今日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可以見到咧樓層咧就8樓啦，但係咧佢咧都唔屬於一個低層嘅喎，因為咧
鑽石海呢度咧，其實咧佢係價高咗咧，相當於商鋪嘅4層樓、5層樓嘅一個高度嘅。咁嗱，上到翻呢度咧，我望出個外觀咧，同翻我哋平時睇到嘅嗰種10零樓咧係比較相似嘅。咁啊，呢度咧就係電梯嘅走廊位啦。嗱，兩部 lift 都係上海30嘅電梯。咁呢一度咧可以講咧，一出 lift 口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比較乾淨企理嘅。同埋咧，大家冇聽到鑽石海咧係第一期咧就以為話，哇，係咪都有10年嘅樓齡啦？其實唔係嘅。咁其實咧1期、2期、3期咧係我哋地產嘅叫法嘅啫。就譬如話梵高的海啦，係屬於第4期，但係碧桂園唔中意4呢個數字，我哋一直咧就叫翻梵高嘅。咁鑽石海呢度咧開盤嘅時候咧，17、18年正式交樓入伙咧，應該可以講上19年嘅時候嘅。咁嗱，呢一度咧19年到而家咧，目前咧都係大約咧6歲左右啦嚇，6歲零嘅啫嚇，所以其實樓齡咧非常之新啫。咁啊，消防走火樓梯咧，其實咧都係同以往我哋睇到嘅嗰一種咧係唔同嘅，佢係唔會對住我哋呢個隔離嘅呢個大門口，而且咧係個獨門獨戶嘅。呢套單位咧業主係自住嘅標準嘅裝修嚟嘅，咁可能咧入到去咧，我會同大家介紹翻佢嘅呢啲家私家電。咁但係咧，我認為咧，如果你自己買咧，可能你都要最少要7-8皮嘢先至可以買到同等質素嘅一個嘢噶啦嚇。咁啊，門口呢度咧外賣架咧，業主咧都好細心咁樣咧整咗一個嘅。喺十里銀灘咧，想同大家講咧，唔使擔心咧，你一定要出街先有嘢食。其實咧外賣咧好方便嘅，肯德基啊、星巴克啊、瑞幸咖啡啊呢啲冚唪唥都有嘅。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單位啦，獨門獨戶嘅，建築面積128平方，入門係個玄關嘅位置。業主咧買咗個成品嘅鞋櫃啦，咁門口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試衣鏡嘅空間，喺呢度咧仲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啦。咁啊，平時咧擺鞋咧就喺呢度換啦嚇，咁會係但都同你安排好咗啦。呢個業主咧密碼鎖都係高級嘅，嗱仲有埋人面識別嘅。同埋咧，佢呢度咧拍卡指紋鎖匙一體化嘅門鎖都係已經係換好啦，你唔使煩嚇。咁啊，入到嚟咧，同大家介紹翻下，佢啲間屋咧單係裝修咧就用咗10幾個噶啦，包埋家私家電嚇。咁啊，呢度咧見到咧歸祖嚟嘅呢一個設計，咁可能咧大家會覺得咧1期呢度其實咧唔係話咁近海邊，咁其實呢一度咧。其實咧都相對嚟講咧濕氣鹹氣咧，我覺得一定會有㗎，住喺海邊嚇，所以其實咧對於尤其是呢幾日咧，啱個天時咧從凍又回暖，係咪先？又從早排個過年咧又熱到死嗰時嘅氣温咧，我覺得一日咧着1件短袖衫，到翻而家咧着2件衫，前日咧仲離譜，我着3件衫我都搞到感冒晒。但係咧而家咧好翻啦嚇，冇事啦嚇。咁啊，其實咧廣東呢邊咧氣温嘅偏差係會比較大啦。咁有時回南天咧，你會滴水噶嘛。咁啊，似呢啲防霉防潮咧，佢係唔會滴水嘅。咁啊，入到嚟咧呢度咧，可以見到咧，佢係做咗一種咧歐式嘅一個風格嘅設計啦，南北對流雙廳，而且呢套單位咧係可以睇到山景同埋少少海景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佢個座向非常之正嚇，主露台向北。然之後咧，我哋嘅呢一個飄台嘅飯廳嘅位置係向南嘅，正南正北。咁我頭先話咧有少少海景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呢度咧個角度唔知影唔影得到啦，但係用肉眼睇咧，其實係好開闊嘅。咁就比之前嘅嗰個新樓盤山海自在咧揞住咗啦。咁喺呢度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南面嘅海，亦都被稱為中國南海嚇。咁啊呢一個廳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其實如果係夏天住咧係好舒服嘅，因為佢係兩邊打開咗窗咧，其實咧佢形成一個對流風嘅，而且佢雙面開窗咧，其實係好扯風嘅。咁喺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咧，向翻出嚟咧，就係可以望到我哋呢個連綿嘅山景嚇。嗱，呢一種咧就有一種鳥語花香啦，有一種清幽啲嘅感覺。咁後邊嘅呢度咧，仲會見到一啲係荔枝樹啊、桉樹啊。以及呢一啲松樹嘅，咁喺呢一度咧連綿嘅山脈咧，你望到呢個山咧，其實係一個半石山嚟嘅。咁啊呢一度咧個騎樓亦都係非常之寬敞嘅。講真係
現時咧呢間屋咧業主係有一段時間冇住啦，所以咧呢一個咧甩咗咧望起身有啲影響咗視覺嘅效果。但係你到時候咧上淘寶啦，或者係拼多多買嗰一個晾衫架咧幾嚿水，咁到時候咧上門幫你安裝好翻，呢個咧就一個少少嘅問題嚟嘅。咁主要睇翻間屋嘅景觀啦，同埋睇翻佢嘅一個樓層視野嚟講，其實咧都唔會話太差嘅。咁入室嘅保養啦，我相信大家睇視頻都睇得出嘅。咁呢間屋咧，其實咧係總共係個4房嚟嘅。點解我直接入到廳同大家介紹咧？因為我覺得個廳先俾大家睇啦。因為人哋客人咧嚟到你間屋咧，第一個先會睇翻你嘅呢個廳。咁如果你個廳夠闊落夠大嘅，咁有時候叫多幾個 friend 上嚟咧坐下 KTV 啊，係咪？上嚟飲下茶都開心啲 happy 啲啦，係咪先？咁啊先講翻入門嘅呢度嚇，總共4間房嘛。入門呢度咧，業主咧係一個後生嘅女性嚟嘅。咁其實咧佢就做咗一個咧寫嘢嘅一個工作室啦嚇。咁啊平時喺呢度做嘢嘅。咁啊呢度咧呢間房間咧係個陽光房嚟嘅。咁其實陽光房咧點解會叫陽光房咧？其實咧呢個房間係當時係以入戶花園啊，以嗰啲露台嚟贈送嘅，咁所以其實呢度咧係計一半積嘅。咁呢間房其實相當於送咗一半積俾你嘅。咁佢喺呢度咧做咗一個衣帽間咁樣嘅一個位置。咁其實佢喺隔離嗰度咧仲有一個衣帽間嘅。地下呢度咧就全部咧都係我哋呢種木紋磚嘅。咁包括埋咧佢房間呢度咧都有埋冷氣嘅。都係隔離嘅。咁佢呢度咧呢一期嘅交標咧都係高級啲嘅西門子嘅開關嚇。咁我哋咧行翻入嚟咧望翻啦，咁其實鑽石海呢一期嘅，我覺得佢嘅地下地磚咧，其實咧都唔係太老土嘅，都比較淺淺地嘅嗰種白色嘅，咁呢種比較容易襯家私啦。咁入翻嚟咧呢度咧就廚房啦，廚房係個 L 型嘅，咁廚房咧佢係採用咗方太嘅呢個爐頭啦，美的嘅呢個抽油煙機啦，咁因為業主一直有住開嘅，所以其實我見到咧。柴米油鹽啊、醬醋茶呢啲咧，全部都係齊全嘅，包括埋咧佢都對生活幾有追求啊！電飯煲呢啲都係靚嘅牌子嘅電飯煲，仲有2個你睇呢啲雪櫃都係有嘅，基礎嘅嘢全部都齊全嘅。呢度咧有個生活騎樓，咁生活騎樓咧業主咧好細心啦，做咗一個風窗嚇。我入到嚟感受到呢間屋咧，其實咧個業主咧有擺咗啲心思嘅。咁呢度咧可以見到咧。窗咧都係封咗嘅，不過呢個係單層嘅，咁呢度咧就咁樣係可以按開嘅喎，咁我就唔開啦嚇。咁呢度咧擺咗個洗衣機位啦，我覺得咧女人做嘢咧就係一定係會細心啲嘅，佢廚屋擺嘅好多嘢咧，其實咧都好細節化。嗱，連埋呢個消毒碗櫃咧，其實咧都係康寶嘅。康寶咧，可能大家咧係好少聽講過嚇。康寶咧係可以講係喺中國咧、內地咧洗廚具咧，即係做消毒碗櫃啦、做洗碗機咧做得係比較出名嘅。佢係專做呢一塊嘅，就好似格力專做嗰個冷氣機一樣嚇。咁呢度咧就食飯台啦。我見啦業主咧個食飯台咧就係一個4人位嚟嘅。咁其實佢呢一套咧應該係嗰種咧仿嗰種岩板嘅。然之後呢一個都係岩板嘅電視嘅唔係電視櫃，叫做餐邊櫃嚇。我覺得佢呢一啲咧都好細節咯，做到即係愛馬仕嘅嗰種茶具啦嚇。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咧蓮花嘅設計。咁入門咧應該佢係唔想對住呢條過道嚇，因為業主應該係對風水會比較注重翻啲嚇。電視機啊呢啲全部咧都有埋音響嘅，冷氣機都有嘅。睇翻佢哋嘅即係正區啦。咁頭先睇凍區啦，嗱呢度咧就係客廁啦，客廁咧做到咗乾濕分離嘅，咁就冇做到咩改動嘅。但係咧噔上邊呢度咧，咁佢嘅呢個頂啦，嗱呢個鋁扣板咧，其實咧佢有換過嘅。如果原嚟咧有睇開發展商嘅裝修，應該知道嗰個係比較普通嘅，佢呢個應該係換過嘅。同埋咧佢喺呢度咧個燈咧，佢呢度咧頭先大家影入嚟，如果你可以褪翻後幾秒去睇咧，一入嚟嘅時候咧，佢呢個燈係會自動着嘅。咁然之後咧，佢係可雙開嘅。嗱，呢個業主去香港買咗好多呢啲進口嘅藥翻嚟用，嗰啲面膜嗰啲嚇。嗱呢度咧就係業主嘅衣帽間啦。嗱呢度咧
應該係好多女人都會中意嘅，有化妝區啦，有擺書啦，亦都有擺埋化妝品嘅啊。咁佢呢啲咧全部都好齊嘅啦。嗱，衣櫃咧都係有埋晒嘅。嗱，佢呢啲全部咧都係擺到齊齊全全嘅。啊 ，LV 都有埋嚇。嗱，呢度有個琴啊，呢個琴咧應該業主唔送嘅，因為業主有講咧，佢有部分係比較有紀念意義嘅嘢咧，到時會留低嘅。咁啊，到時唔留低嘅。呢度咧就係嗰個冷氣機啦嚇，都係有嘅。佢每間房間啦，連埋書房、衣帽間冚唪唥都係齊嘅。咁呢個 view 咧望出去咧，大家睇到，哇，真係好有度假 feel 嘅嗰種感覺啦。咁雖然咧買惠州咧，唔可以讓你感受到深圳嗰種繁榮，但係我覺得咧買惠州係享受到嗰種世外桃源嘅感覺嚇。咁啊呢度價錢又平啦，而且咧交通又方便啦，食嘢又唔貴啦。嗱，呢度咧行翻過嚟咧就第3間房啦。咁其實呢間房咧同樣咧佢都照顧到咗你嘅需求咧，做咗一個我哋嘅呢一個衣櫃嘅，同埋咧佢啲冷氣機咧全部咧部都係大價嘅呢啲大匹數嘅。同埋佢個床咧，都係擺咗呢啲歐式嘅真皮大床。如果有買開大床，都知道呢啲床咧，家私家具咧，其實係好貴嘅。呢張應該係1.5米左右嘅。咁嗱，呢個空間啱啱好啦。同埋呢度咧都照顧到咗嗰個女仔擺嘢啊，擺 LV 又好啦。假設嚇擺公仔啦，或者擺袋啊，擺其他嘢都得。咁呢啲都已經同你全部整好啦。喺呢間房間咧就有中間一條罅海可以望到啦。咁啊，主要咧就係望翻前面嘅樓為主嘅。主要我覺得係呢間屋咧保養好好啦，同埋佢嘅實用率係唔低嘅，同埋佢做到南北對流，同埋佢呢度咧有個飄台就唔可以駁嘅，因為佢底下咧係擺我哋嘅呢個空調嘅冷氣機下。咁現時咧呢間屋咧。我就唔等到最後講啦。現時業主嘅開價咧就68.8萬，咁除翻價單咧就圍到翻5300幾蚊啦，即係圍到530零蚊一尺。咁啊正常咧，如果你要買翻一套咧靚啲嘅地理位置好啲嘅，閒閒地都要600-700蚊一尺啦，係十里銀灘。咁而家500零蚊你就可以買到啦。主人房咧，佢咧亦都好大嘅嗱，擺咗張1.8米嘅床，同埋咧佢。呢度咧亦都有個全景嘅飄台位，咁啊呢度咧係南向嘅，所以其實陽光係可以曬到入嚟嘅。陽光曬到入嚟咧，所以佢做咗個飄墊位置咧，喺呢度瞓覺啦，或者喺呢度曬太陽，其實都幾舒服下嘅。咁你睇下佢個衣櫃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咁個衣櫃位咧就可以見到咧好大嘅，你可以擺到好多嘅衫啦、鞋襪啦都得嚇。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個套廁位置嘅，咁套廁呢度咧，佢亦都係好大嘅呢個空間嚇，唔會覺得細，同埋佢嘅窗咧都好大。咁全屋咧，大家都見到咧，佢呢啲頂啊，呢啲咧全部都有做過嘅嚇。咁呢間屋咧，現時業主嘅情況咧。就係因為佢自己嘅工作原因啦嚇，咁佢唔喺廣東呢邊發展啦，所以其實佢就覺得呢間屋咧又唔係成日翻嚟住。佢舊年唔係舊年啦，而家係2026年啦 ，sorry， 2024年嗰時咧佢仲生活喺呢邊嘅。咁2025年因為1年嘅時間咧都係經常喺外地多，即係唔喺呢邊發展，所以其實佢而家都覺得話呢間屋咧好嘥啊，咁亦都可能有新嘅一啲。即係發展方向啦，所以其實佢就諗住話呢間屋咧係趁走賣咗佢啦。咁呢間屋咧，佢話啦，即係佢嘅書房啦、衣帽間乜都係整好晒啦，而且佢嘅家私家電當時係以佢自住嘅標準買嘅。佢話真真正正咧係客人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嘅。佢當時買呢度咧，佢就係覺得山海都有。當時揾咗風水師上嚟睇過嘅，佢認為呢間屋咧都係比較即係好嘅。咁當然啦，佢而家唔係話一定係要破產財困而去賣樓，所以其實佢希望咧揾翻個有緣人嚇。咁啊呢一套單位咧隨時都可以揾我睇樓嘅。咁啊單價咧計翻落嚟咧5375蚊，業主咧係 full pay 買嘅，紅本在手嘅。咁啊隨時可以過戶，隨時可以交易。咁如果你真係睇得啱呢一個戶型嘅，想要揾翻呢啲128平南北對流嘅，咁其實咧目前咧十里銀灘咧都係唔係好多放嘅。
咁一期呢度咧，樓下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鑽石海啦。咁其實咧呢一個鑽石海咧，行過對面咧就係一期嘅交通中心。喺呢一個位置咧，行去一期嘅銀庫市場，行去一期嘅呢個 Shape 街咧，都係5-6分鐘咧就可以步行到達噶啦。咁如果你想要喺呢個位置咧行到去海邊嘅沙灘，都係5分鐘之內就可以去到嘅。咁如果話咧，你對於銀灘嘅一啲地理位置唔係咁熟悉嘅，咁你其實咧可以多睇下我哋嘅影片或者睇下我哋嘅航拍咧，我哋都有分享嘅。咁講翻呢間屋嘅缺點咧，我認為啦嚇，如果相對嚟講你個人咧係唔係咁中意呢啲歐式嘅家私家電嘅話咧，可能咧你會覺得咧比較阻掟，同埋目前咧呢個價錢單價嚟講係會有少少即係偏高啲，因為其實呢個業主係諗住即係我係咁個價錢係包埋晒咁嘅家私家電去賣嘅。咁啊呢一套屋咧目前嘅話咧樓層咧就唔係太高，亦都唔係太矮，8樓下，咁所以就要睇翻你自己嘅一個需求啦嚇。咁呢一間屋咧，我覺得咧，如果即係按照打分嚟計，你起碼都可以打翻個80分以上嘅。咁如果你真係想要喺惠州買樓嘅，尤其是想要買翻個4房嘅，咁我覺得咧，你預算總價咧唔想超過於過翻80幾萬到100萬左右嘅話咧，其實咧十里銀灘係個唔錯嘅選擇，因為你60-70萬咧好難咧去揾翻一個4房嘅。咁嗱呢套單位咧啱啱好可以達到咁樣一個條件，而且係唔使煩嘅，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嘅。稍微執拾咧就係頭先我講嘅嗰個晾衫架啦，同埋咧就係做下衞生就 OK 嘅啦。咁你話呢度樓齡又新啦，6年幾嘅時間嚇。咁啊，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咧，就即刻私信美麗啦嚇。咁今期嘅呢條影片我哋講到呢度，下期見，拜拜。